大家好，今日咧就用1分鐘時間帶大家走過台灣南投七彩雙龍吊橋。呢條吊橋咧喺2020年咧就已經起好咗啦。咁我哋嚟嘅時候咧就係2024年，不過當時咧就有一個地震發生啦，咁所以我哋都糾結緊去唔去嘅。不過最尾咧我哋都決定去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嚟之前咧我哋係要停車啦。然後咧就要轉旅遊巴，去到某個位咧，我哋仲要行上山咁樣先至嚟到呢度，咁所以呢度係十分之高嘅。咁呢個就入口啦，入嚟睇下。哇，好靚喎，好長嘅呢度。其實呢度咧都好安全㗎，佢又夠闊啦，同埋嗰啲設施都好穩陣。我哋喺上面跳都唔驚。嗱，呢度就個風景啦，睇到一個好遠嘅山景。好靚，當日就非常有一個晴天喺度啦，咁都比較熱嘅。咁呢段時間係都差唔多4、5點就嚟山㗎，咁所以冇乜人咯，係比較好我覺得。呢度就係行上去嗰條路啦，非常之遠，滴晒汗，好靚啊好靚啊！咁我哋再行入邊咧就係個瀑布啦。